係你好，財經揭露，喂，大家好啊吓。呢套片出街呢係3月14號嘅，喂，大家好啊吓。我哋今次會講樓市嘅，係嗱，何志剛嗱，出邊咧就即係好慶合合啊！講到話二手市場又好掂啊，一手市場要排隊啊，跟住又有啲國內人嚟大手掃啲單位啊，咁啊真係好似好得咁啊！咁但係你知啦，我同你都係噶啦，睇呢啲咁嘅嘢，往往咧都係比較唔係你講就信噶啦咁啊，細心睇嘅時候，以為咁其實有啲事情咧，又好似又唔係咁樣嘅喎嚇。嗱，咁我哋睇睇先，第一張 slide 啦嚇。咁啊，蝕讓走貨啊，嗱，3月首週嘅時候至少90宗蝕讓啊，咁啊樓價蒸發1.2億咁啊，咁我諗蝕讓就唔止咁多嘅嚇，即係因為3月首個禮拜啊嘛，咁大家又諗啦，預算案後咯喎嚇，2月20幾啊嘛，預算案後都繼續蝕讓喎。喂，我哋嗰啲香港業主個個好醒㗎啦，以往都一見有啲咩消息出嚟，第一件事係封盤，第二件事咧就收咗人哋訂金，都撻埋人哋嗰啲細訂，係咪先？我哋最叻嘅，跟住第三樣嘢咧就係加價啊！咁點解而家變成咧咁多蝕讓嘅咧嚇？係咪？咁只有一個可能性嘅啫，一係佢係睇淡啊，又或者咧就手緊到唔沽咧就唔得啊，又或者係好想移民啦，對香港咧就非常之絕望，所以咧就有人嚟嬲佢咧，佢就買啦。咁啊係呢幾個可能性啦嚇。咁啊，阿何志剛，你自己點覺得？嗱，我諗我要提一提網友啦。係我哋本頻道嘅節目呢，係有提過呢，係設辣招會增加供應嘅。係即係好簡單，我講句呢，就係佢多咗樓同佢爭咯。譬如話佢以前辣招係封2年噶嘛，咁嗰啲解封咁啊，佢哋咪嗰啲如果有人手頭緊嘅都會掟出嚟同呢啲內樓齡嘅即係揸貨耐啲嘅人去爭咯，即係多咗供應咯，多咗供應。喂，其實 demand supply 正常嘅喎，多咗 supply 咁咪個價跌咯。係啊，大家猛咁講辣招就一定樓市升呢個，即係有少少講到必然咁樣，裏邊有好複雜嘅邏輯啦咁樣。但係我哋真係講咗話，喂，全面設辣係會增加咗供應。而家二手有蝕讓多蝕讓個案，睇嚟係事實喎。嗱，我諗最重要就係嗰個群眾心理啦。即係嗱，你設辣，咁如果個群眾心理係強嘅，咁喺大好消息、大好前景下，我梗係點會益你啊？係咪先？我作為一業主，我點會益個買家？唔通你真係有誠意敲我道門，我就平10幾20萬俾你咩？冇可能噶，咁啊在商言商係咪先？你敲我加咯，係咯。你夠誠意嘅話，我再加啦。係咁啊！我見你咁有誠意，梗係再加啦，個個都係咁做噶啦，係咪先？啊，嗱咁，如果二手樓呢個情況繼續落去咧，都係咧業主咁有誠意咁樣賣樓嘅話咧，個數目唔減嘅話咧，始終咧二手樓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隱憂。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係買家市場變咗就即係買家話事嘅市場。嗱，咁第二樣嘢咧就係Line 嗰個頻道咧，就佢自己又已經確認到啦，就係咧銀行係真係拒絕咧為住宅咧係摸貨咧提供按揭嘅。OK 所以咧變咗咧你買咗摸貨嘅朋友咧就真係好頭痕噶啦，因為咧你點樣成交啊？如果你做唔到按揭嘅話，揾財仔做啊，諗唔掂喎呢個真係係咁所以
小心啊！就算買二手樓都係咪即係清楚係咪摸貨先啊？如果唔係真係即係真係爆血管㗎嚇。咁同埋銀行做按揭都係審慎㗎，唔知邊個樓盤新盤嚟嘅，咁啊造價比較低嘅，咁啊某啲嘅嗰個係唔知職工啊嗰個 package 啊係做唔到按揭啊，有銀行話。咁啊嗱，呢啲你即係我係點講咧？我係見到有啲咁嘅報道啦，類似啊，咁所以亦都係見到銀行本身係好謹慎啊，係啊嚇。咁我哋睇第二張啦嚇，咁啊呢個係講樓嘅啊，咁啊佢 channel 某一節啦，我就 cap 咗圖出嚟啦。咁啊呢個時代廣場啊，比時代廣場更悲傷啊！呢個銅鑼灣核心嘅商場咧，新地啊，變嗰個商場嚟嘅，變咗個死場啊！即係其實而家啲咩時代廣場啊，銅鑼灣嗰邊嗰啲某啲嘅，係咪嗰個咩碧麗宮嗰度啊？唔清楚，好似可舊啊！佢講緊啊，得我費事啦，佢唔開名，我就費事講啦。咁係，費事人哋告我哋啦啊！新地冇錯啦，我係照講嘅啫，人哋講即係我幻想到碧麗宮啫，冇話乜嘢啊！你繼續講啊。係嚇，咁唔少嘅商場咧，其實就好靜咯嚇。咁啲人啊，究竟以前就去消費嘅，咁而家去咗邊度咧嚇？跟住咧講到質疑啲專才去到邊度啦？因為咧佢個租金啊連跌3個月即係佢話連跌3個月。咁如果有咁多唔知有5萬個專才啊，啱啱喺地鐵嗰度見到7萬個申請已經批咗5萬個落緊嚟。咁但係如果係咁嘅，冧冧聲落嚟嘅咯喎，咁啲租金點解會跌嘅咧嚇？3個月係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值得留意啦，係啦嚇，咁所以咧就即係見到就好多個信號即係唔係太過理想。OK， 嗱咁我睇多張啦嚇，咁仲有我哋嘅老友啦，有留言啦荷蘭銀行咁佢會有感應對個樓市。OK， 係啊嚇，咁何志剛麻煩讀一讀啊。成交主要喺在一手、二手成交咧，冇想象中咁多，主要係低價成交。一 mark 高咧，不如就買一手啦。即係如果你 mark 得高嘅話，不如直接買一手，即係啲準買家嚇。咁就我預計所謂二手樓小陽春已經玩完㗎啦。接下來呢，二手賣家即係賣樓嗰個，係接受現實減價賣樓，因為呢政府已經全撤啦，冇藉口再等啦。呢個都啱喎，冇藉口等呢樣嘢啱喎。即係之前可能等撤辣啦，唔沽可能彈呢咁樣。咁政府都晒咗欄啦，冇嘢再期望咯。如果而家環境唔好，就要繼續拱出去噶啦。因為越等得耐，越跌得急噶咋，越跌得多噶咋。即係晒欄啦，即係政府晒完欄就到二手業主，如果冇乜承接就都要晒欄啦，監死沽啦。係呢個啱啊！即係其實一手好緊要咯，一手嘅開價。如果一手嘅開價貼住二手開咧，真係你嗰啲業主串咧，搞嚟搞去咧，咁嗰個買家自然咧就俾佢地產經紀帶咗去買一手啊。而且一手都有現樓啊，而家咪一手啲佣啊高啦，係啦，冇錯啦，高過你二手先啦。係啊，咁所以即係賣樓嘅業主真係要諗清楚啊！真係要做嗰個分析做得好清楚，亦都個數據買賣個數據一定要拿捏得好至得，喺嗰一區好敏感。如果唔係你真係想沽嘅，你咁樣真係好難沽啊！真係係啊，
嗱咁我哋睇埋呢個地產股嘅走勢啊，OK。嗱，地產股嘅走勢咁啊，最威威到1200噶啦，美聯物業咁啊呢個8年圖嚟嘅，咁你見佢由低位抽升咗都有1-2倍噶啦，亦都有大成交，咁但係因為佢跌咗咁多年咧，個趨勢咧就未轉嘅，咁啊之前都講過啦，呢個就比較莊家味重嘅，成交比較少嘅，咁所以好難參與嘅其實咁嗱好合理嘅，撤咗辣之後。無論樓升定係樓跌咧，就肯定一樣嘢，成交會比以前好好多，因為真係冇咁多掣肘咯。你幻想下何志剛，你而家唔使諗噶啦，你喺街嗰度見到間啱嘅樓咧，你想買咧就買得噶啦，使乜諗咩啫？係咪先？或者你又唔使辣椒，如果你屋企有一層嘅，再買多層又唔使辣椒，其實好 free 噶啦，好有流動性噶啦，已經有冇壓力測試添？冇錯啦，壓力測試最大鑊啊嘛！嗱，其實你過咗你嘅人工或者係資產，你過咗銀行嗰關咪得咯？你係真係好自由噶啦，你中意買又得，賣又得，冇分別，冇所謂噶啦，OK， 係咁買完之後你唔中意啊？你屋企係寵物又唔中意喎，又嗰度原來發覺養唔到狗喎，咁你又可以賣翻出去啦，係咪？又冇辣椒嘛，係咪先？你有錢咪做咯，呢啲係咪？咁所以咧，嗰個1200呢啲就即係個地產嘅生意應該係好啲嘅，比以前，即係冇理由咁低嘅咁啊，所以最大受益者係佢哋咯，同埋啲地產經紀咯都好嘅，啲地產經紀朋友係咪多啲機會開單呢個非常之好。嗱，咁下邊咧就喺12號啦，我揾一隻。即係表現到呢個而家香港個地產股票，其中一隻啦，12號啦，恒地啦，亦都有盤出嘅，有盤出嘅。咁你見到就係喺低位彈一彈咯，未決定方向，亦都彈得唔即係冇恒生指數咁強勁，或者 A 股咁強勁啊，去挑戰個下降軌嗰啲咁樣冇啲咁嘅嘢。咁例如你睇翻66或者823領展呢啲咧，咁仍然係黐住個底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似乎股票市場話俾我聽，香港個市場香港個地產似乎距離復甦都仲要啲時間OK 咁寫字樓商業大廈就更加添啦呢個住宅物業就好啲嘅個情況咁何志剛睇埋最後一張呢張堅你俾我嘅位，星島日報英國正式落閘向國民全球徵稅，而英港人資產難再藏香港慳稅，意味有些人只剩1年處理資產。我唔知有幾堅有幾，因為英國嘅稅制嗰啲我哋冇研究啊嘛。咁但係如果真係香港人要為咗避稅嘅話咧，咁呢一個係一個壓力嚟嘅喎，即係你如果某人決定咗係自己喺英國嗰度生活㗎啦，咁香港又有一堆物業嘅話，咁係咪真係要諗一諗咧？點樣處理咧？真係咁呢個有機會形成二手市場個壓力咁何志剛有咩想補充啊？我哋頭先咧 offline 嘅時候咧提到一單嘢嘅，就係呢個樂翠台咧億元大維修依單嘢咧江志如熟啲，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其實呢個都係話俾你聽咧，如果你揸層樓揸到咧40年樓齡過外咧，開始要做好多維修嘅時候咧，開始有好多利益群體就入咗落去呢個業主立案法團，就勾結有一啲勢力，咁就劏你哋啲小業主我求其講下啫，我都唔想太詳細。呢單嘢咧，其實我咧就只不過係睇報紙咧，暫時嚟講，因為我都有啲朋友喺嗰度住嘅，但係咧就因為時間嘅緣故咧，未聯絡到佢哋飲餐茶，好詳細咁傾即
即係唔好講話柴灣樂翠台居屋呢單，因為呢單咧就係、我10年前咧，因為我有朋友喺度住，咁我10年前嗰陣時聽佢哋講咧，好掂㗎，個管理處咧好多錢㗎，即係做得好好嘅。咁10年之後搞成咁嘅樣，我都覺得有啲係差。掏空完仲要想刮業主嗱，嗱，咁係咪咁？呢啲得人驚啊！即係嗱，例如其他嘅 case 總之係條數好大咯。咁下下都過千萬，下下都過億，喂，咁住喺嗰度嗰啲唔係平民百姓嚟嘅啫嘛，而且好多時係退咗休嘅老人家，係咪？咁你突然之間問佢攞10幾萬去維修，咁點啊？咁呢啲咁嘅故事嗱，除咗呢度之外，我都聽過咩北角城市花園啊，即係嗰啲啦。嗱，其實即係咪咁樣話？即係如果我係一個老人家，我沽咗層樓去，我個樓齡我見近40年咯喎，我沽咗佢，我拿住1000幾百萬啦，唔好理啦。咁我係咁以掟少少錢去中山買層樓100-200萬咁樣。咁我咪一個星期5日喺嗰邊咯，1-2日翻嚟香港咯，咁樣香港可能租個竇口細細地就算咯，係嘛？又或者喂，咁我唔買樓啦，我喺深圳租樓都可以好過喺香港做業主喎。香港做業主揸呢啲舊樓，吉凶未定啊！係啊，所以啲樂翠台呢單嘢我都想去了解下，究竟係點樣玩法？因為如果係業主立案，即係如果係居民可以重新踢咗個業主立案法團落嚟，重新搞過嘅，咁我成為先例咧，咁其實咧就即係嗰啲有心人咧就冇咁惡啊，可以啊。咁總之係呢啲，都係難搞嘅嘢嚟啦，呢啲嚇。唔係個個屋苑，如果話樂翠台係一個好嘅 case 咧，唔係個個屋苑做到啦。係啊，呢啲背後好多。即係揸樓唔係一定贏噶。係啊。樓係可以有折舊噶。我哋要提大家。係。好，咁啊。好，嗱，冇投資意見，純粹兩條友喺度吹水嘅咋。好，係咁先。好，拜拜。